Hello，又係我莊生弟陳文 CY。咁今集會同大家講咩呢？其實就會想同大家交代翻呢，嚟緊12月我哋就會有一個移民超實用家居維修課程嘅內容加強版，係啦，大家冇聽錯，係一個加強版嚟嘅。咁今日就會同大家交代翻啦，點解會有呢個加強版啦？咁個來龍去脈啦，同埋介紹一下呢加強版嘅內容新增咗啲乜嘢嘅。咁首先，其實喺過去嗰幾個月啦，都好多謝大家各位朋友啊、同學仔咧，真係好支持我哋呢個家居維修班啦。咁每個月都爆滿，亦都好似11月咧都要新增咗啲晚上班咧，去應付各位同學仔。有時有啲同學仔咧真係趕住移民咧，咁即係想同我哋講話，喂，有冇啲班真係快脆俾我上埋先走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做咗啲新增嘅課程、新增嘅班啦咁樣。咁喺途中咧，其實好多同學仔都會去俾意見我哋啦，話喂，如果學埋呢樣教埋呢樣就好啦咁樣。咁我哋同事收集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咧，終歸納咗啲意見。咁其實我哋都要分析嘅，因為好多意見有時好多項目咧，要考慮翻同學仔嘅能力做唔做到啦，風險做唔做到啦，會唔會好高風險會令到大家有個意外啦，或者係教完之後其實大家之後做唔做得翻出嚟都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咁最尾我哋都歸納咗咧，有8個項目新增咗，即係由16項咧係新增到24項嘅項目，係總共有8個項目新增咗。咁今日咧會同大家逐一去睇一睇唔同嘅項目。咁之前讀咗我哋個家居維修課程嘅同學仔咧，亦都唔需要擔心喎。咁我哋會有一個補充班係夜晚嘅，係啦，3小時嘅補充班。咁嚟緊會喺我哋嘅網站咧，或者係 Facebook 入邊公佈翻一個補充班，大家讀埋個補充班咧，就可以讀埋新增嘅項目啦。係咁亦都會喺同學仔之後嗰個 WhatsApp 嘅群組啦，入邊會公佈翻呢樣嘢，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講解下咧新增咗啲乜嘢嘅項目，總共有24項，新增咗8項嘅項目啦。咁今次個威力加強版咧，就會係分咗4個篇啦。有第一個係電力電器篇，電器篇咧入邊會多咗一個叫做燈掣開關嘅。咁其實因為之前有教插頭啦，有教燈頭啦，咁同學仔都話：喂，咁燈掣會唔會教埋啊？好似漏咗喎。咁冇問題，因為燈掣嗰個原理咧，同呢個燈頭插頭咧都係好相似。咁只要大家練習埋咧，都係可以學到嘅。第二咧就係新增咗呢個電子鎖，係啦，電子鎖嘅緊急嘅開鎖。如果冇鎖匙又冇晒電，咁電子鎖可以點樣開咧？電子鎖而家都好多人用啦，咁亦都要需要學埋呢樣嘢，都係正確嘅。第三咧就新增咗窗口式分體式冷氣機嘅清洗保養，係啦，大家冇聽錯，係會教大家洗冷氣嘅。咁亦都因為大家喺外國咧，其實有時都要揾維修或者清洗冷氣嘅師傅咧，可能都真係會難啦，同埋會好貴。咁喺呢一度咧，我哋會有一個實體嘅冷氣機，真係有部冷氣機咧，俾大家係分體式同埋窗口式，俾大家喺度練習。當然你唔會去到專業師傅咁專業，但係你當個練習多幾次啦，甚至乎自己做多幾次咧，我相信你都會接近專業師傅嘅手法啦。咁窗口式冷氣機冷氣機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有洗衣機，係啦，洗衣機嘅清洗保養，點樣有令到部洗衣機可以襟用啲咧？有啲乜嘢中間好污糟可以處理咗佢咧？咁呢度會教大家。下一個咧就係熱水爐啦。喺外國咧，其實好多時係一啲叫做硬水啦。硬水其實佢咧就係一啲礦物質嘅水，好多礦物質。好多時個水流咧會俾啲礦物質咧去阻塞咗，咁令到嗰個熱水爐咧成日時着時唔着。咁究竟喺呢個情況之下，點樣可以令到個熱水爐保養得好啲咧？可以令到佢時着時唔着呢個問題解決咧？咁呢度亦都會教到大家嘅。下一個就係水喉器具篇啦。呢個我哋之前咧其實有上過我哋班嘅同學仔都感受到我哋有幾豐富啊！呢個水喉班，咁我哋就冇新增太多嘢，只係新增一個叫做廚廁木門門框濕水發霉處理。因為有個朋友咧喺加拿大嘅，咁佢就提醒我哋話其實佢哋好多時咧面對嘅問題就係個廁所係啦，佢哋係木門啦，木門框咧成日都掂到水。咁究竟佢發霉咗之後咧，可以點樣處理咧？點樣去維修翻佢，唔使成個門框換咗佢咧？咁呢度亦都會教大家。下一個就係泥水木工篇，係啦。咁泥水木工篇咧，淨係會新增咗一樣嘢咧，就係瓷磚，係啦，教大家點樣去界瓷磚啦，點樣撈啲泥水去黐瓷磚嘅。咁之前因為呢個都其實有
比較高難度啦，亦都之前嗰個時間上面唔許可咧，咁我哋就冇擺落去。而家就同個仔要求咧，我哋都考慮咗都可以擺翻落去啦。咁最尾就係實用知識篇啦。咁亦都會分開幾個小知識啦，就係買樓睇樓必學嘅小知識啦。呢個你大家去到外國睇樓點樣去睇個 video 都可以，即係點樣去睇到樓咧咁樣，咁都會教大家睇到外國嘅樓，亦都係家居保養必學小知識咧，之前都有嘅，一直都有啦。另外就係電力系統啦，有時話如果屋企跳咗掣，咁應該點做咧？點樣可以臨時打翻着？點樣係安全喺低風險嘅情況下，知道個風險嘅情況下做到呢件事咧？亦都會有呢個供水排水危機嘅小知識，係啦，系統危機，咁可以教到咧大家咧，究竟喺嗰個供水排水系統係點樣去處理？而家話咁多呢個病毒啦，可以點樣處理到？小心啲，唔好喺個排水系統度吸收翻呢個病毒，令到自己中招咧。咁呢個亦都會教到大家嘅。咁亦都講多次啦，就係如果大家對我哋個實用版家居維修課程咧，加強版咧係有興趣咧，可以上翻嚟我哋網站，係啦，撳呢個立即網上報名，咁就可以喺網上個數報名啦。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係啦 WhatsApp 我哋咧，亦都有同事咧，有專人咧會協助大家去報名嘅。咁今日咧講解嘅內容咧係咁多啦，希望喺個維修班度咧會見到大家啦。咁今日係咁多先，拜拜。